好，今日超時加班，就到第五部機。睇咩問題先？係擺個煲上去先。開下嘅，開下。我九字嗰度唔喐又閂唔到。開下，餃子度唔喐又閂唔到。閂我都係九字嘅，即係又係都嚟都去都係九字。開嗰個餃子。咩啊？15啊！開到15啊！咩餃子啊？開到個9檔開唔到係咪？即係佢樣着下咧，佢又係咁樣嘅。有冇話用？有冇？一陣間佢就係咁樣。有冇話用幾耐之後唔得？冇事喎，師兄。有冇開幾耐啊？如果開一陣間，我已經係咁。開一陣就係咁樣。可能唔知點解，我哋過到嚟部機就冇事啦。有時就係咁奇怪。點解講？佢而家開又冇問題喎。係啊，我話啲晏晝嗰時我試過咧，開咧都係開一陣咧，開10分鐘，跟住就走。佢而家試咗好耐啦，都喺個15嗰度都冇問題喎。你睇緊啊嘛？啊，攞到咁多先，因為冇問題，都費事嘥6點幾。而家睇緊就係。